早晨，我親愛嘅美人們，我點41分？我哋要嚟啦，有冇發現我瘦咗啊？自己問人有冇發現自己瘦咗？搞笑！嚟啦，我哋開始啊！我哋今日係嬲嬲豬大會，全部都係講緊外套，一件會着得嚟好啱豬豬嘅外套。咦，有朋友仔入咗嚟咯喎 ，Christy Low 應該係我哋嘅新朋友啦。係，你嚟到就好啦。睇下先，我哋今日得幾件衫啫，講10分鐘。唉，但係我真係好想 update IG 啊！我哋試下咁樣，我哋企圖試下，我企圖試下咁樣拍出嚟擺 IG。我哋今日呢件新衫係咪好靚先？成件喵喵咁樣啦，不過佢好薄嘅啫。佢係一件恤衫，我發覺咧要啱啱豬，去到一個年紀，恤衫係絕對幫到手。咁仲要咧呢件咧係有呢一個豬豬嘅，有呢個石嘅，勁靚又易着。你求其咁樣喺我哋呢度買咗，求其喺度買咗我哋呢件曖昧 T 係咪先？咁你現場觀眾未開工咧？我哋早咗喎你。等食早餐。早咗翻嚟就等食早餐，梳梳個頭先。有現場觀眾，你梳梳個頭先。Hello，明喎。咁咧快啲嚟啦。咁我哋不如咁樣啦。我而家拍一拍啦。我哋直接一剔過，唔好剪，擺落 fy.hk 嗰個 IG 度。咁我而家就介紹呢件衫，廢話少説。嚟啊！睇下先 ，AK 嚟咗 ，AK 你最中意嘅藍色啊！你上次買唔到嗰件咧，嗰件 DM 嗰件啊，佢呢隻藍咧係仲淺過嗰個一個通少少，但係睇下我着得幾喵喵，因為咧佢就係一個平民版嘅喵喵，即係喵喵啲衫咧，除咗係貴之外咧，佢係少咗貴氣，多咗硬住。而我哋呢一件平民版嘅喵喵咧，經大家一演繹咧，就係、又硬住又貴氣，仲要係可以行出街嘅。我所以特別介紹。咁呢件咧，佢嘅特色就係短咗少少嘅，但係如果你入邊咧係着白色啊，就會好好睇咯。我覺得。咁你哋可以好似我咁樣啦，我都係牛仔褲咁樣襯，就已經好出色嘅啦，已經可以將你嘅 look 咧變得好啱豬同埋好貴氣嘅啦。因為呢排石，呢排大家見到呢排咧，其實全部都係石嚟嘅呢一排。咁我都好特別咯，係咪？咁樣呢邊係紐，呢邊係石，但係其實佢係唔貨你扣嘅，佢就係咁樣。好啦，我哋試下啦，試下一剔過擺落 IG 度啊！嚟啊！我乸驚，如果唔係我嘅 IG 咧，永遠都唔夠貼啊！咁我知道其實好忙，有啲我嘅貴客咧，而家炒股票啊，係咪分析現場報告？人哋好忙噶嘛，人哋要快碌嘅，唔得閒睇我直播，所以而家就嚟啊！我哋有鑽石呢件衫，靚唔靚啊？好靚啊！又係咁短嘅。哎呀，唔怕啦，我着短啫，你就遮住啦。着咩啊？你點會着唔到啊？咁大件，唔使驚嘅，陣間試下。好啦，我哋嚟啦，我哋擺喺我哋嘅 IG 度。喂，碧碧，你最中意嘅，碧碧你睇下。終於有熟嘅朋友仔喺度啦，幾驚啊！對住啲新朋友，碧碧你睇下，呢件係咪好靚仔啊？誒，碧碧中意買啲咩？又係喺我個袋度。碧碧你包購物袋好逼你已經，已經敷咗啊！嗰個仲爭你一件衫，應該今日可以寄出。但係碧碧你睇埋呢件先，呢件真係超正，又啱晒而家呢個天氣。而家呢個咩天氣啊？係咪先陰晴不定咁樣？實在太唔穩定啦！咁你有一件衫仔可以擋下冷氣，係咪先？擋下太陽咁樣非常之不錯。Hello AK， 我哋早晨啊，得幾件衫，而家試下嚟一嚟先。點啊？食早餐啊可以？係，唔好意思。我話佢着恤衫啊，勁好睇啊！我睇咗嚇？有冇恤衫啊？你會唔會太短啊，老闆？俾人睇下先。好
好閃係嘛？佢夜晚仲閃啊！而家已經咧減弱咗佢嘅閃度啊！但係如果你哋咧收到咧，一定好中意。黐線嘅，我哋而家講緊幾多錢啊啲嘢？大家都知道我啲賣啲嘢咧係價廉物美㗎啦，仲要包吹水。係啊，係咁嚟啊！死啊！我玩咗幾耐啊？講咗咁耐都唔知自己講咩。我哋嚟啦，因為我好緊張，我要擺片。我要不費吹灰之力咁樣擺片，因為靚嘅衫係唔使介紹，企喺度就靚嘅。嚟啊，我哋試下。咁你孭個袋啦。首先我哋影張點心紙先。啊！即刻好細個。好嚟啦，各位美人，我想介紹下呢件衫俾你。首先佢嘅質地係勁薄嘅，咁潮唔潮咧，使唔使燙咧？咁我就冇燙衫嘅習慣嘅，亦都咧賣俾大家之前咧係唔燙衫嘅。咁所以你收到件衫咧就應該係呢一個程度嘅，係啦。大家睇到呢個程度嗰個使唔使燙？你斟酌下，我又覺得唔使嘅，未至於唔見得人啊，或者係去直啲會靚啲。反而我覺得咧呢啲恤衫咧係隨性啲。即係有少少咁樣嘅皺摺啊，會靚仔嘅。咁佢點解要買呢件咧？因為呢件咧係除咗可以令到你好揗豬之外咧，41分鐘啦。話啲紐啊，佢啲紐咧都係做咗呢一隻藍色啦。然之後呢條咧又有一條閃閃轉嘅邊，最啱你哋嘅啦，係咪？要有少少款得嚟咧，又要有特別得嚟咧，又要穩陣嘅，穩陣咁樣變靚啦，同埋穩陣咁樣顯貴氣，就佢啦。轉頭俾埋尺寸你，好就咁樣，我哋就咁樣。係早晨啊，咦啊，我哋嘅 Emily， 我哋嘅大客仔 Emily 喺度。跟住喂呢件咧一定係車小姐，車小姐呢件我就憑你同我買嘅咁多嘢，呢件咧你真係要買。你買咗又會讚我叻豬，幫你揾到件300零蚊就可以嚇，俾一抽石你。買抽石都唔止啦，買件衫都唔止啦。呢件啊，車小姐正嘢。咁我哋講完啦，我哋講下一件。唔緊要啊，車小姐，我拍咗片，一陣間會直接擺落我哋嘅 IG 快多 HK。係，我哋拍埋細節俾你睇先。大家睇下個石係閃到咁樣。而呢一邊咧，呢邊啲樓咧係咁靚嘅，係咁靚嘅。大家知道啦，呢啲樓咧都唔平噶嘛 ，Mother Pearl 得嚟咧，佢仲要染咗藍色啊，勁靚咁樣。跟住石咧佢就摸咗層白色嘅網紗，等啲石咧穩定啦，同埋係紮實嘅。咁淨係買呢兩條邊都抵啦。好啦，我哋下一件係我哋出過場嘅，咁咧就拍咗片啦。邊個？呢一件啦，呢件咧我都係覺得好襯我哋啲客嘅。蘇菲大人早晨，咁呢件咧就會係一個短身少少嘅款啦，咁就好啱。蘇菲大人咧嚟咗，蘇菲大人，我哋嘅蘇菲大人咧係好多長身嘅背心，因為佢係刻意儲嘅，好似我呢一件咧佢都嫌短嘅啦，係咪？咁樣所以你屋企咧有啲長身嘅打底就啱晒啦，你就可以擺呢一件上去啦。呢件咧係短身少少嘅款嚟嘅，咁我又係覺得會著得大家好揗豬啦。貴氣又易 carry 嘅，一粒就搞掂啦，好輕身啊個人就唔會好累贅咁樣咯。咁同埋咧佢係一個咁樣嘅好浪漫嘅拼色袖，呢個就係不得了啊！大家睇個質感咧，我哋中意着衫着質感嗰啲客，咁呢件質感咧就係好合乎我哋貴客嘅要求啦，價錢都係好抵玩啦。呢啲都係咧擺喺連卡佛咧，都係我諗都係要4位數字嘅啦。而家我哋咧3位數字不特止，唔要你1000，唔要你900，唔要你800，唔要你700，500唔使，400唔使，300唔使，叫300要。好啦，我哋咧點埋呢一件啊？點埋呢一件嘅，真係唔使講啊！呢啲咁樣嘅輪廓靚係有原因嘅，個原因就係你揀啱咗。所以你就可以1秒就靚啦，不費吹灰之力，一粒就好睇啦！你呢個秋天，我覺得呢件好有燈籠嗰啲 feel 喎。我哋細細個咧玩啲燈籠咧有骨㗎嘛，跟住半透咁樣，而家着咗上身，
所以我覺得最啱中秋節着，因為啲燈籠咧唔會係白色嘅。咁咧，咁就會好靚啊嘛！攞住隻兔仔啊，粉紅噶嘛，咁誒攞住個羊肚啊，綠色噶嘛，咁勁襯。好，我哋咧就嚟一嚟啦，影咗。咁我哋由呢度過嚟。咦？呢件係一件好有公主 feel 嘅外套仔，又係舒服啦，輕身幫大家試過啦，勁易 carry， 同埋咧近睇社交距離咧會見到佢嗰種好有公主 feel 嘅朦朧美。佢啲紗咧不特止係半透，仲要係立體嘅，大家見到嘛？佢係咁樣嘅，一層層咁樣，勁浪漫，好有儀式感着呢件衫，同埋佢嘅拼接係精緻嘅，有兩個顏色，黑色同埋白色。係，Suki 大人早晨，好彩我哋啲貴客今日整整齊齊啦。琴日我等咗蘇菲大人好耐啊，吹咗50分鐘水，蘇菲嘅大人都未到。好啦，就咁樣啦呢件，又唔專心啦。死啦！其實我嘅死穴係唔專心咯。而家條片分半鐘又係咁，唔理啦，就咁擺上去。好啦，我哋跟住咧下一件啦，我哋試埋個黑色。如果你想瘦咧，你入邊着黑色，出邊着白色就得㗎，成日都係咁啊，調轉着就得㗎。但係我哋嘅 Suki 大人咧係中意同色㗎，佢中意咧係白色嘅背心咧襯翻白色嘅外套嘅，係咪？我有冇記錯？梳個頭先，跟住咧呢個就係黑色啦。黑色咧，我覺得佢個 focus 大家要擺喺佢美麗嘅背影。我影嗰陣時，我覺得佢個背脊好靚，因為我不單止可以幫你 cut 薄你個背啦，仲會咧令到你個背脊係缺點變優點。因為成日都嫌棄自己背脊太厚嘅，即係如果你覺得啊自己有少少肥咧，個背脊就係成日都想佢變薄啲啦。咁呢件咧就係着咗一個絲膚之後咧，佢不單止係薄咗啦，仲會有一種性感嘅感覺。呢件咧就係啱，如果你想穩陣啲。又瘦又有一種朦朧美嘅朋友咧，啱晒啦！呢件就係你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影張點心紙先。我知道啊，呢幾日都甩咗點心紙，好好睇啊！呢件特長嘅手袖。咁啊手袖咧就唔怕長嘅，越長嘅手袖咧，即係有時成日都會有啲客咧，第一個感覺就係個手袖咁長先好啊！長咧佢就會有彈，即係有一種自由度俾你咯。你中意咧可以咁樣輕輕 roll 佢，roll完之後就會好好睇啊！露下啲家當啊，係咪先？咁樣就會即係好睇咯。如果你唔扣有佢咁樣咧，就會顯得你隻手仔個比例度咧，手腳係長嘅，係咪？呢邊係長噶嘛，同埋瘦啲嘅。呢邊咧就露家當嘅貨，咁啊有個彈性喺度咯，大家斟酌下。因為其實身形呢啲嘢雖然話成日都想減肥，但係都會有一個時期係特別肥或者係特別瘦咁樣噶嘛。咁你特別瘦嗰期你就可以露家當啦，啱嘛？咁如果你係有少少肥嘅，想顯瘦嘅，你就唔好，你就呢邊唔好露住咁長長地，由佢咁樣都非常之好睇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哋而家影一影先，算啦，就咁啦，擺上網就係咁啦。跟住下一件，我哋講快啲，下一件咧就係呢件咧已經俾我着咗啦，我都好靚啊呢件。下一件咧嗱，如果我哋嘅Suki 你可以睇睇啦。Suki 咧首先咧就係想揾啲遮到手臂，又唔好再買黑白啊！即係成日叫自己唔好買黑白。雖然係咁，但係次次嚟親我度咧都係買黑白嘅，仲要買親就幾件黑色添。咁你就可以睇下呢件啦。你睇下，你着咗之後，個人係幾 happy 啊？係咪啊？咁呢隻粉紅色亦都係我覺得係。因為我又係成日經過百德新街，係咁望住嗰間 American Vintage 嗰間淨係做 colourful 嘅，淨係玩顏色嘅一間名店。咁佢呢啲衫咧，輕則都收你3800，又係嘅，又有佢嘅道理嘅。人哋個 marketing 做得好啊嘛。但係而家你睇下，
落喺我哋身上。呢個平替亦都係十分之抵玩嘅。咁呢件咧，亦都係收緊你300幾蚊，但係個質地咧，我真係即入咗去摸過，係呢啲質地啊，係呢啲咧 rich 啲嘅一個恤衫料，大家見到嘛？佢嘅 rich， 佢嗰個針線啦，同埋個綿密程度啦，呢件又係買到你就又貴氣又啱豬嘅啦。各位大人，我又幫你揀一件好嘅。咁咧，但係佢都係短咗少少嘅，短咗少少係啱嘅。你一係着好長咯，但係好長就會拉低你個身形比例啊嘛。我覺得你寧願咧入邊咧整件長少少，即係好似我哋同 Suki 大人咧研究咗個 layering 就搞掂㗎啦。咁你不妨外套咧大膽啲、進取啲，買啲短少少嘅試下。甚至係呢件啦，呢件係其實有少少款嘅，佢嗰個袋咧呢邊咧係有啲得意 feel。就可以將大家嘅有趣嘅靈魂咧，順便着俾人睇下。呢邊就唔係嘅，咁啊不對稱嘅。呢個效果咧又係未燙嘅。嚟啦，你知啦，即係你有時燙衫嘅嘢，燙得一時，燙唔到一世㗎嘛。我燙完先俾你，你咪有機會炒。你不如一收到你接受咗佢，就係咁上下㗎啦。咁我着咗上身咧，絕對係有啲大牌子嘅 feel 㗎。如果唔係咧，回水係冇錯，幾嚿水都回水嘅呢個係。好啦，我哋影張，我哋影個恩豬嘅點心紙先。我覺得佢越嚟越靚咯，逆齡而新啊！點解咧？如果有機會，我俾翻6年前啱啱賣衫嗰個樣大家睇咧，哇！救命！好開心啊！所以多謝大家嚇，希望大家同我一樣都係嘅。好似我哋即係我 follow 開嘅客啦，Charmaine Wong 咧靚咗好多。嗰種靚咧係氣質啦，同埋成個人嗰個提神啊。咁應該有啲關我事啦啲衫，但係咧我覺得係本身都做咗啲嘢嘅，即係例如舉兩下啞鈴啊，係咪啊？咁啊出下汗啊，咁呢啲嘢都係你覺得冇迫切性咧，你自動做咧先至會 work 嘅。如果你係我一定要點，我一定要點，我一定要即係好似我嘅性格咧，就係唔 work 嘅。咁所以好開心啦，大家都越嚟越靚啦，真係嚇！呢句唔係祝福啦，呢句係真實啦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呢件咧就係咁樣嘅。咁你大家見到啦，佢粉紅咧拼呢個藍色，其實拼淺藍仲靚。咁時間關係咧，我又唔會換褲噶啦。咁我哋就着住呢條褲，俾你大家睇下，普普通通，輕輕着上身就已經係咁樣啦。如果大家想再靚啲咧，你就襯條淺色嘅牛仔褲就搞掂㗎。係咪？好，唔知得唔得咧？咁樣擺上 IG。哇，講咗2分幾鐘，我哋長話短説。好啦，長話短説啦，呢件企喺度都唔使講嘢，就知道佢係慳咗，即係幫你慳豬咗同埋潮咗嘅嘢啦。我頭先講少咗，佢呢個袖咧不得了，大家睇下，就係大牌子嗰啲設計啦，同咧一般嘅衫咧拋離咗9條街。佢哋呢個佢呢個特別大嚿啊！呢個特別闊嘅，咁所以咧又係啦，你 roll 上唔擺喺度咧，都已經有啲牌子 feel 啊！就係嗰種與別不同嘅 cutting 啊，呢件同埋呢度呢個位，佢對個 detail 咧充滿咗細節啊！有緣人自會見到，識貨嘅人咧就會讚美你嘅啦，幾好啊係嘛？我哋又要着啲同普通人唔一樣啦，但就顯得我哋好特別嘅衫啦。咁你咧 roll 咗之後又係好實淨。成件衫就都係嗰句咧，驚停產，希望各位貴客買到啦！呢件都係我為大家精心挑選嘅。咁呢件就俾唔到你啦，呢件你可以過嚟試要訂啦，因為呢件已經俾我着咗啦，好開心，着去跳舞咁樣，平時披披搭搭咧，個人充滿咗品味同自信嘅感覺。咁我哋嚟一嚟，你睇下，我哋唔好講嘢咧，就會再貴氣啲，即係我。係咪好貴氣？後邊都好好睇，因為大家如果係話短嘅，放心啦，你哋大把，你哋應該好多長身少少嘅打底擺喺入邊都得。Hello，AW 都嚟咗啦，4圍麻雀可以開台。好啦，我哋繼續下一件啦。
下一件係呢一個羅曼嘢，係一個羅曼 theme 呢件。OK， 我哋影完啦。再嚟呢件咧，好有女人味嘅一件外套啦。咁呢啲都係我細個咧行鋪貼咧見到，哇！成間好日系啲衫仔咧就會有一啲如夢如歌嘅感覺啊！就係呢件。請問點樣落單？我哋嘅新朋友喎，呢個係啊，希望你可以成為我長期 follow up 嘅個案啊！你可以 WhatsApp 我落單618633338，跟住琴日嘅落單啊，我想講落單咧，多謝 Carrie 美人，佢係問我呢3件咧，佢係咁嘅。而家我對大家咧，即係了如指掌。你哋未問我問題咧，我已經俾咗個答案，就係佢咧攞3件衫出嚟，呢3件，即係我哋 Carrie 大嘅人嗰陣。咁啊，佢 cap 咗我圖啦，咁樣 cap 咗呢2件，係啊，仲有呢一件。佢話幾多錢啊？個 size 幾多錢啊？咁樣嘅，跟住咧我就答佢，哇！呢3件全部寫晒你嘅名，類似係咁啊。跟住佢就話，跟住佢先至彈嗰句嘢出嚟話，啱唔啱我？我就話食君之祿，擔君之憂。你未問我就答咗你啦咁樣。跟住佢係好快俾完錢之後再吹下水咁樣，好開心啊！呢個就係我中意 follow up。做熟客生意嗰種 happy 咯，你終於見到我，我以為你睇我唔同，係有少少老花嘅。不過我今日時運高，所以我睇到你，我恭喜我自己。好啦，嚟啦呢件啦，呢件咧如果中意浪漫嘅朋友咧，唔好錯過呢件啦。呢件咧同你哋平時買開嘅有咩唔同咧？咁我哋頭先試過燈籠就比較澎湃啲嘅就嗰啲 friend 啦，呢件咧就刻意收斂咗佢嗰個手仔位嘅，佢係咧有少少咧我哋嗰種浪漫嘅風嗰種 feel 出嚟嘅。咁如果你係想又即刻變咗第二個樣咧，你不妨咁樣2件都買，因為嗰個燈籠就佢有佢嗰種隨意美啦，而呢件咧係好有女人味同埋比較長身啲嘅，佢哋係有分別嘅。咁長身啲咧，呢度長咗個位咧，你大家可以咁樣。如果你想變翻短咧，中意着短身嘅朋友，你可以 roll 一 roll 佢，咁就有個小變化，個小蝴蝶結，咁已經係好修身同埋勁有女人味啦！呢件，係，跟住佢仲有黑色嘅，但係我覺得白色係超級無敵咁仙氣嘅噃。咁啊嚟啦嗱，如果你咧平時又係啦，你一着咧已經唔同咗啦，成個 feel 唔同晒。咁我哋又影張相先。跟住我介紹呢位佳麗，佢靚喺邊？呢位佳麗咧，首先佢塊布已經係如夢如歌先啦。誒，呢個 detail 位，呢個 detail 位大家見到嘛？嘿，我哋俾我哋嘅貴客睇一睇先，貴客睇先。好，跟住到你哋啦，我哋遲睇我哋嘅 live 嘅客嚟睇下呢個紐咁樣個手仔，好有公主 feel。同埋佢呢邊咧前面係做咗一個平嘅。呢個係一個平腳嚟嘅，呢個90度嘅腳咧唔好睇小佢，佢都係變瘦嘅關鍵嚟嘅。咁如果你中意即係遮下肚仔啊，想揾啲長身少少，但係又唔想拉低咗個身形咧，呢件係非常之適合嘅。我哋睇一拍個袋，唔好講嘢，嗰個貴氣度10分，1到10分有幾分嚇？哎呀，冇錄到喎！唔講嘢，1到10分，我俾8分，仲有幾分咧？等馬仔送啲包包啊，送啲嘢俾我就拉高晒，大家有㗎啦嗰幾分。我頭先有冇講到啊？呢件你直播應該幾開心，你成日都笑。我喊你唔知啫，我喊乾喊淨先嚟呢度笑嘅。其實有啲人話啲人好搞笑啊，好搞笑咧。搞笑嘅人咧，一定係因為比較敏感同埋一定比較成日都 overthinking 嗰啲嚟嘅。即係以我對自己觀察咗自己47年啦。不過咧就好開心，即係其實又要你 focus 喺你中意嘅人度咧，即係例如你唔好成日，即係我自己都係，我自己係成日都要提住自己，唔好成日
諗自己冇啲咩，我要諗我自己仲有啲咩，好似我仲有你哋咁樣，所以我就會，我覺得我想紅啊，我報名，我想學剪嗰啲短片表達自己，但係我行錯咗方向。其實我個方向應該係我更加要，即係更加要作為大家成日俾錢我嘅跪下咧咁錫你，錫到俾錢你，咁應該係 focus 喺我哋已經有嘅客人度，就嗰啲新客咧，就好似我哋嘅 Bonnie Chan 咁樣啦。嗱，咁啊恕我時運高啊，今日咁啊遇到你喜歡我啦，咁你就可以試下幫我哋買衫咯，又試下俾錢我咯。啊，我哋呢個就咁樣啦。唉，唔講啦，呢件就係、都唔使講，頭先講咗一次啦，講多少少啦，就係佢呢個袖啦，如夢似絲嘅質地之外咧，佢呢個手袖都好有公主 feel 啦，and then 佢係比較長身啲，做咗一個平腳。呢個平腳咧，佢前面有個90度角，係幫大家咧係 recover 咗個小腹嘅。咁呢件就係白色，佢仲有個黑色，轉頭試埋俾你睇。好，我哋試埋。永遠都要正能量，係啊，不過咧好攰嘅，成日正能量。即係又係啲阿媽，你係女人嗰啲 feel 咧。喂，講真，我唔想無時無刻正能量咩？得先得㗎。咁又逼自己喎，同埋真係會焦慮。有時咧睇即係我哋睇 IG 咧太多啦，而家太多好似好美好咁。其實例如相機食先咁樣咧，可能影出嚟如果係精華咯，但係忽略咗有90%時間其實都係耷低頭食飯咯。或者我覺得最深刻體會係嗰啲新年啊大合照嗰啲咧，團體相咧，一家人咁樣團拜出去食飯咁樣影張相個個笑晒咁，其實啲小朋友咧睇緊手機啊咁樣，類似咁樣咯。所以要接受，我覺得可以，我覺得如果我可以抽到3成時間每日正能量已經好叻㗎啦。其他時間係可能追求平靜同穩定咯，係啦，因為我個人就係缺少呢啲嘢。我而家可能就要學呢啲嘢，唔知點解人太蠢，學極都學唔識啊！好彩你哋啊，包容我咋？如果唔係我間鋪頭執笠啦，咁唔穩定，成日話幾時開 live 又行咗去。好啦，我哋黑色啊，所以好彩有才華啫，好彩識幫大家揀靚嘢啫。呢件就係黑色啦。咁咧，首先你着出呢啲師傅咧，我哋會幫你哋試咗吉唔吉肉先嘅。如果係吉肉咧，一定唔會交到你手上啦。或者係你心甘情願，你知道佢吉肉，你都想要佢，我哋先至會交到你手上嘅。咁所以咧，不過我哋都盡量勸大家唔好買嘅吉肉嗰啲咧，就唔舒服啊嘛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嘅我嘅一位好好嘅客人蘇菲大人教嘅。佢話呢件即係所有衫咧係要舒服行先嘅，然之後咧先至講佢靚唔靚啊，型唔型啊，其他嘢就係第二嘅。咁啊舒服係最緊要，你舒服自己舒服係行第一嘅。咁呢件亦都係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啦。咁佢嗰個師傅同白色一樣嘅，不過黑色就會克制啲咯，收斂啲咯，唔會一眼好仙氣嘅。佢反而係一眼望落咧營養不良咁樣好瘦，因為所有嘅手袖咧，如果係加長咗嘅話咧，你個手臂咧都係會望落比真實一條冇着衫嘅手臂咧係瘦嘅，同埋緊緻嘅。咁啊，黑色同埋師傅都係有呢種效果啦，即係比較緊緻啲嘅袖咧，就係呢個效果可以帶俾你。如果大家都中意有少少 slim cut 咧，可以揀呢件。呢件我覺得會推介俾有少少肉地嘅朋友咧，想收得個身形咧緊緻啲，可以呢一件。呢件都可以幫你，我諗瘦到5至10磅嘅。如果你着埋黑色，咁呢度可以扣，呢度有冇扣？有啊，呢個係有一個扣鈕嘅。咁你哋可以扣晒啦，喺嚟緊呢個秋天度咧，扣晒做一件 top 佢都得嘅，佢都做得嚟嘅。咁呢件都唔錯。咁啊兩個色，今日先發布呢件，我哋影張相先。又係啦，女主角手袖啦，歐巴你唔好走啊！嗰個手袖俾埋你。好，我哋下一件啊，2分鐘。仲有冇下一件咧？等下先。有啊，有下一件啊。不過呢件咧，大家睇一睇。今日幾好啊，係嘛？同大家嘅性格一樣嚇，又爽朗又快靚正啲衫。
呢件就係咁樣嘅，呢件咧就係一個微行嘅師傅嚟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中意 lace 咧，發現咧係有各式各樣嘅 lace 咧，其實都等緊你買嘅。咁呢件亦都係其中一件啦。咁佢都係做咗個質地嘅撞擊啊，衝擊。例如呢塊布咧係極度柔軟，好似大家好 soft 嘅 heart 咁樣。跟住呢個咧，呢個就咧又極度堅挺嘅喎，佢係堅挺嘅。咁咧就做咗呢件衫出嚟啦。咁我哋就正好啦，大家喺你未忘記頭先嗰啲 slim cut 嘅袖嗰陣時咧，我哋就 compare 到呢一件咧，就係頭先講嘅有少少燈籠袖，披下嗰個慵懶風嘅感覺咧，呢件就係啦。咁同埋呢件咧係上下拉鏈嘅，上下拉鏈呢一個位咧係好值得大家去購入嘅，因為佢變化又多啦，佢比起衞衣咧係多咗一種咧。你想瘦就瘦到嘅感覺，上下拉鏈。呢個5金咧對得住個價錢啦，我哋幫大家 check 過啦，非常之實淨同出色嘅。嗰個閃爍程度咧係隔住咁遠，大家都見到嘅，唔係燈嚟嘅，係反光嚟嘅。咁呢個我覺得都係好絕咯，因為你買親衫咧都係，如果佢有5金就一定要 shiny， 除非你係特登個主題成件衫個感覺係想復古啲啊，懷舊啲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揀親拉鏈嘅衫咧，最好揀啲咧係本身已經有少少 bling bling 嗰個感覺，咁就可以提升，都係幫大家點石成金嗰種貴氣嘅感覺咧，會再升多一格嘅。咁然之後佢嗰個上下拉鏈嘅好處咧，係拉唔到。喂啊，俾下面好喎。你咁樣係點樣啊？睇先。我拉唔翻上去嘅，點解？我哋停一停機先，我哋再研究下呢件衫。我哋對於衫係有教無類嘅，因為可能係我嘅錯咧。睇先。咔！我哋嘅 Fiona Chan 嚟咗 ，Fiona 早晨。得啦，時間關係得啦。咁咧，而家我哋示範咧，第一下咧就係最簡單嘅着法啦。咁你哋可以咧，其實佢貨你呢個箍位咧係好正嘅，係俾你咧好有嗰種咧，就係慵懶得嚟啦，有一啲型型地嘅 feel。咁前面呢一個咧，前面呢個位咧就係你可以咁樣着啦，咁樣。不過我又覺得咁樣着麻麻地，我哋呢度拉鏈拉翻上去。頭先明明拉到，而家又拉唔到。唔歡迎呢邊。係嘅，用呢邊係嘛？咁你拉翻上去咧，就係又會做到一個上 V 下 A 嗰個感覺啦。咁樣，大家睇到嘛？咁又好好咯，又可以遮下個肚仔，又有個小交叉出嚟。咁佢都係佢有個黑色等緊你。咁大家睇下呢個白色先。咁如果你哋係咁樣，淨係上下扣到呢個位咧，就會有少少和服 feel 添。我覺得大家睇到咁樣，即係靠呢兩條拉鏈去調節最舒服啦，同埋最瘦嘅角度。呢個角位咧，亦都係咁樣嘅。佢尖咗出嚟咧，就會令到你嘅下半身瘦噶啦。因為我本身下半身都係好弱嘅，都係上鏡唔好睇嘅，因為你即係一到加大碼好難好睇。但我上身就中碼偏大少少嘅，係啦，咁你哋就可以咁樣着。呢個交叉位係幫到好多大碼啦、加大碼嘅朋友啦，去令到嗰個下盤，我哋穩健嘅下盤咧係變喺視覺上咧係收窄咗啦，同埋佢咁樣呢兩個三角位咧就係將你嘅下身咧切開咗做4份，咁有啲三角嚟。然之後後邊亦因為佢有少少束力啦，就會有少少空氣感出到嚟啊！呢件就係我覺得慵懶風得嚟咧，有睇頭嘅，同埋有變化嘅。咁佢仲有個黑色，而家試埋俾大家睇。我哋影張靚相先。呢個都好啱咧，我覺得好啱膊頭比較橫嘅朋友去處理佢嘅。你着咗之後就會啱啱好。我就比較窄啲咯，咁所以我着出嚟咧就未至於好晾得起件衫。大家成日話好晾得起件衫咧，其實咧膊頭闊咧係有呢個好處嘅，所以啲 model 咧都係直嘅，嗰個膊頭都係好直嘅，咁先晾得件衫，先可以有個提神效果。咁好似仲有個黑色嘅喎，佢睇下先。唔喺度喎，咁算啦，由佢啦。喺度喎，你睇我哋幾隨心。嗱，黑色啊，邊個想瘦？邊個想瘦啲？
又夠貴氣，咁就揀黑色啦。黑色佢有少少 Prada 啲 feel， 呢件咧又係好有大牌子啲 feel 啦。我真係好彩，我真係好彩喺銅鑼灣開鋪頭，係嘛？不費吹灰之力嘅接觸靚嘢係知道咩叫做靚咯。咁懟到喺你面前你睇到嘅，跟住然之後我幫你哋揀貨嗰時咧，係會自動導航咗去望落，哇！好大牌子啊！嗰個感覺咧，先至會攞翻嚟俾大家。呢件咧亦都係啦，咁啊，而家我哋試一試佢嘅黑色啦。黑色就係俾大家咧盡情享用。例如，不過而家年紀大啦，真係食自助餐都唔抵啊！如果你搏命食咧，一嚟又頂到上呢度，跟住咧瞓到半夜咧，我而家會胃酸倒流，即係會咁樣突然之間起身咧。所以我同我個 friend 講，年紀大食唔到 buffet。我以前最中意食 buffet。好啦，我哋嚟一嚟呢個黑色啊！咁你啲雙扣咧，你最好聽到嗒一聲，咁咧仲證明佢卡實咗，咁你就可以擺高佢。哎呀，我哋嘅 Peggy Lee 大人喺度啊 ！Peggy Lee 就係我第一位咧教我咩叫靚貨嘅醫神大人。我諗好開心喎！醫神大人係我哋竟然相識咗幾多年，由我做指甲開始咧，幫我已經俾錢我，俾咗10年錢我。又點好意思啊！所以我哋封佢做神，大家係女神，而 Peggy Lee 咧係醫神。佢啲衫咧，我冇見過佢重複着㗎，但係咧佢次次出場咧都係閃亮登場嘅，因為佢有好多 event 啦，或者係嗰啲公益活動要出席。咁啊，好多謝你成日都揀我嘅衫陪住你。好啦，咁你就係啦，我就話啦，大家想要幾瘦咧，就可以揀呢件啦，係咪啊？佢係瘦得好明顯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一啲都唔會顯得大家肥。呢個啊，好似講咗句咩咧？哇，肥得唔明顯，瘦得好出色啊！就係呢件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拍一拍啦。呢個已經係我哋今日最後一件啦。嗱，啲 lace 幾夢幻啊！咁想要貴氣瘦身，中意即係我哋，只要如果你都 buy 咧呢一個咁值錢嘅 V shape 呢件事咧，你哋就可以購入啦呢件。我哋幫你試過晒，無論五金啊、design 啊、顯瘦啊、舒服啊、貴氣啊、減肥啊，齊啊呢一件。黑色咧係買唔厭嘅，亦都係買唔厭嘅，因為佢喺減肥方面咧真係好出色。咁我哋就係同埋我最中意佢係有變化，買得過呢件，同埋有對比。佢係將師傅最柔軟嘅師傅，呢個師傅都係精彩嘅。佢嗰個質感都係好有大牌子嗰啲 detail 喺度嘅。咁佢咁柔軟嘅地方咧，配咗呢個手就係咁實淨嘅。咁所以成件事咧，好似一個杯可以飲水咯。你睇幾堅？咁呢啲都係手工啦，同埋嗰個 concept 做得好好啦。咁呢件亦都係極度推介俾想瘦豬、瘦啲嘅美人們嘅，瘦咗。好啦，再不羈啲嘅着法咧，呢個係最好嘅着法嚟嘅。再不羈啲嘅就真係咁樣，求其當佢一件小披肩，咁就都搞得掂嘅。佢都係有嗰種披肩嘅感覺，係嘛？即係都係有啲披肩 feel，然之後你入邊最瘦再瘦啲，梗係着我哋呢件曖昧嘅黑色啦。咁如果你想提神啲，咁就當然着我哋呢個曖昧嘅白色啦。呢個係有好多朋友都收到啊，所以咧你喺我哋度買衫，如果你係新朋友咧，就會有呢個好處。我哋好念舊嘅，我哋中意咧係新舊咁樣幫你咧溝到個新 look 出嚟嘅，所以你啲衫咧喺我哋度買咧，你一係唔喺我哋度買衫，你一係喺度買衫之後咧，你就啲衫一定會回本，同埋會記得，我呢件未着，我呢件要着，一定係，因為我朝早咧都係着翻之前大家已經買咗嘅嘢去襯新嘅嘢，所以係好正嘅，係咪與別不同咧？好啦，多謝各位美人啦，我哋又完成咗一日啦。咁我因為佢哋秋季咧啱啱先至休息完啦嗰邊，咁啊大家嗰條好靚嘅登機褲咧係一條都未到㗎。咁我哋咧同佢哋溝通咗咧，最快應該星期六可以
可以啦，最大機會係星期六可以啦。咁啊，我控制唔到，但係我有 follow up 住呢件事嘅。咁啊，等佢到咗咧，我就會通知各位美人快啲收嗰條褲㗎啦，因為嗰條登機褲未登機，佢搭緊翻嚟。咁啊，同埋我哋今日如果你有需要過嚟 fitting 咧，你就話聲俾我聽啦。如果唔係，我會自己安排自己去做其他嘢啦，可能幫你哋咧再去揀下有冇啲正嘢啊，或者係幫你哋去收貨啊咁樣咯，好嘛？咁或者去跳舞啊、食飯啊，咁大家約我啦，618633338係啦。咁如果唔係咧，我哋最快嘅見面時間就下個禮拜一12點到7點係啦。總之1至5 12點到7點咧，大家都可以約我，我都 stand by 咗喺我哋鋪頭等你嘅啦。咁如果你唔約我咧，就去咗隔離街，可能跳舞、食飯咁樣咯。好，多謝晒各位先，祝大家有個美好嘅 weekend。拜拜，多謝晒。